大家可以見到眼見嘅嘢，佢都唔要嘅。咁啊，你買落嚟就即係拎包入住啦，或者你即刻可以出租嘅。樓下我哋見到有啲停車位咧，呢度咧就係一個商業街嚟嘅，係行街買嘢食飯一應俱全嘅嚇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咁今日同埋 May 姐嚟到佳兆業大都會嘅，咁啊呢個項目咧其實咧好多香港嘅朋友咧都熟悉㗎啦。係咁，而家其實內地亦都好多租客啊喺呢邊入住啦咁樣嘅。嗱，大家可以睇睇佢外街咧，全部都開晒嘅，兩邊亦都係比較旺嘅。係啊，咁好似而家呢個市道咁，可以即係咁多鋪完全係開晒，係一個好難得嘅。冇錯啦，嗱咁啦，呢邊咧就係樓下嘅街鋪，咁呢邊係屬於南邊，咁佢對面有一個生鮮超市啦，我哋都係叫係啦，肉菜市場，亦都係香山新街市。大家即係落嚟呢度嘅話咧，食下早餐啊、下午茶啊，全部都有嘅。銀行嘅話咧，一條街落去，四大銀行都喺晒度噶啦。係呢度咧就生活氛圍咧就好重嘅，而且咧呢邊嘅話咧即係話嗰個入住率啊，都係算比較高嘅嚇。係冇錯，咁啊除咗有啲朋友話，哎呀呢啲係咩人住啊？租客係啲咩人啊？其實佢就喺周邊工作嘅朋友，甚至有啲咧佢係租嚟做工作室等等嘅。咁後邊呢度咧，我哋而家落翻去咧，後邊咧就有斯巴克酒店啦，同埋呢個一間商場嘅。係啊，咁啊今日咧我哋嚟咧就唔係同大家行街嘅，咁啊而家咧呢邊咧就有一套非常之筍嘅二手單位係去發售㗎。咁不如咁啦，May姐帶我哋上去睇睇好唔好？好。咁而家嚟到咗單位啊，May姐呢個單位幾大？呢個單位40平，複式兩房嚟嘅，咁啊實用面積你都可以去到用到60幾方嘅嚇。係，咁我哋去睇翻啦，咁啊已經係咪見到就係全部有晒啦？見到係全部有嘅，咁要同大家講清楚，呢個單位咧業主係出租過嘅，已經有租過出去俾人哋用噶啦，咁樣大家可以見到眼見嘅嘢佢都唔要嘅，咁啊你買落嚟就即係拎包入住啦，或者你即刻可以出租嘅。係，咁我哋去睇翻啦，嗱呢邊咧就係衛生間同埋呢邊嘅一個浴室嚟嘅。冇錯，咁呢邊就係衛生間啦，獨立衛生間，咁呢度咧就係廚房。其實佳兆業大都會呢度最好就係有一個獨立廚房，好多公寓式嘅產品咧佢都冇㗎啦，全部一應俱全，乜都有嘅。係可以即係進行一個明火煮食啦。冇錯。咁我哋去睇翻啦，咁啊呢邊咧望出去啦。冇遮冇擋，完全冇遮冇擋。樓下我哋見到有啲停車位咧，呢度咧就係一個商業街嚟嘅，行街買嘢食飯一應俱全嘅嚇。其實佢而家商業街都好旺㗎，我有一晚咧晚黑10點半鐘左右啊，經過亦都好多即係年輕嘅朋友喺呢度邊飲乜嘢啊，傾下偈啊，打機咁樣嘅。咁我哋再前面嗰度有條河堤公園，咁晚黑係好旺嘅。好多人喺度跳廣場舞啦，跑下步啊，放下狗啊咁樣噶，好多我哋即係住喺佳兆業嘅業主們啊朋友都係好中意嗰邊散步噶。咁啊，仲有一個細節啦，就係呢度咧比較近呢個出入口啊，所以咧你出去啊、行街啊各方面都好方便嘅嚇。係，咁呢度有幾個門口嘅，有南門啦，有西門，而家呢個係北門啊。咁我哋上去2樓睇睇，上邊仲有2間房嘅。好。咁我哋上嚟2樓睇睇，2樓有2間房嘅。呢一間我哋叫主人房啦，好唔好？叫主人房，因為佢呢邊有個明窗嘅。咁啊嗱，大家一眼睇晒啦，衣櫃啊嗰啲全部做好晒。咁隔離仲有一間房。係。咁啊呢邊咧仲有一個房間，咁啊亦都做咗衣櫃啊，做咗空調啊。咁啊呢邊咧其實如果你自己買翻嚟咧，就簡單咁可能啊加啲床褥啊，換個新嘅家私咧，就可以完全就用得到㗎啦。如果係自住嘅話咧，就建議做啲定製櫃，咁會更加實用一啲。但係如果你出租嘅話咧，其實搞下衞生執佢咧，我覺得差唔多㗎啦。冇錯。咁May姐，而家呢套單位咧總價幾錢咧？24萬，你就可以攞落嚟啦。咁業主當時買翻嚟咧係56萬幾嘅，真係蝕咗2/3咁滯㗎啦。係，咁即係話如果呢套單位啊，比如如果出租嘅話，大概係可以租到幾錢咧？嗱，好老實講啊，如果你係第一次出租嘅，裝修亦都比較靚啲嘅，咁啊1500蚊包物業費。如果你話好似而家咁嘅情況，即係已經租過出去啊，亦都係叫做簡單裝修啦嚇。咁就常規嚟講，你想快啲出租嘅1400蚊包物業費。OK，咁啊即係話佢嘅總價同埋出租咧嘅價錢啦，同大家分享咗啦嚇。咁如果咧大家對呢套樓有興趣咧，可以馬上打電話聯繫我哋嘅。睇完嘅朋友記得關注我哋頻道台俾個 like 我哋啊。咁呢個節目就到呢度，我係Ken，我係May，我哋下期節目再見，拜拜。